大家好啦，咁今日我就會想分享下一個以前高中啦或者 DSE 一定會入嘅一個 program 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嘅萬能直線 program 啦。咁你話咩叫萬能呢？其實佢又真係佢唔係真係有1萬種功能啦，好明顯。咁但係佢係有幾個唔同嘅用法啦。你可能喺唔同情況下啦，甚至係一啲你睇落好似同呢個 program 冇乜關係嘅一啲題目，你都可能可以變通少少活用下，咁都可能可以借我哋呢個 program 去解決問題嘅。咁你話佢實際有啲咩功能呢？咁就一陣間再講啦。咁但係我哋入咗 program 先啦，一係咁首先呢個 program 咧就102byte嘅，然之後你係要用 RAG 嘅 linear，一定係 linear，因為我哋係直線嘅 mode 去入嘅。咁如果你入錯咗 mode 咧，你就要 delete 過晒再嚟過噶啦。咁所以小心啦，一定要係 RAG 嘅 linear。OK，咁我哋就可以入翻 mode 6啦，然之後1啦就 edit 啦。咁你揾翻啱，你睇下有冇剩嘅 program 位可以入啦。咁如果冇嘅話咧，你就可能一係用另一部 cal 啦，一係就你 delete 翻啲冇乜用嘅 program 啦，即係啦。咁我求其 delete 一個啦。咁之後翻嚟 edit 咧，咁就可以俾你揀 mode 啦，係咪？咁就要揀5啦，因為 RAG 就係5啦。然之後 linear，OK，即係5 1。好啦，咁我哋就開始入啦。咁但係一開始我都講翻清楚啲顏色係咩意思先啦。咁你見到有黑色啦，有綠色啦。咁其實因為呢個 program 咧，我一開始整嘅時候咧，我都係參考一啲網上其他人嘅版本去再改編嘅。咁所以咧就黑色嗰啲咧就係人哋本身個 program 已經有嘅，而綠色嗰啲咧就係我自己加落去嘅。咁即係我加多咗少少功能落去啦，可能或者可能改咗少少曲啦。OK，咁都冇乜分別嘅。咁但係藍色嗰啲咧就係你可能平時未必會見到，或者你可能唔係好熟悉佢係咩嚟嘅。咁藍色嗰啲咧都係 Shift2 1之後可以揾到嘅，應該係啦。然之後紅色嗰啲咧就係 DT 啦，就係你撳 M 加會撳到個 DT 出嚟嘅，因為呢度你見到藍色字寫咗 DT 嘅。OK，咁就係咁啦。OK，咁就可以我開始入啦。咁 frequency on 咧就係 shift set up，你就會向左就揾到啦。OK，然之後冒號啦，問號 store 落 A 冒號，問號 store 落 B 冒號，然之後就 A 逗號 B DT 冒號。咁右邊紫色啲數字咧就係幫你對翻睇下你有冇入漏或者入多嘅。咁而家15對翻15咁就啱啦，咁就可以繼續入落去啦。咁就問號 store 落 C 啦。B 減 CA store 落 D 冒號，問號 store 落 D 啦，然之後咧 C 逗號 D DT， 咁啊35咁就啱啦。OK， 2咁 pole 咧就係 shift 加啦。OK， 2 pole sigma x 咧就係 shift 21啦，然之後你揾到嘅啦，即係其實就係我哋平時 mode 4撳嘅 SD 啊。咁不過因為今次係 RAG mode 嘅關係咧，你就唔係就咁撳 Shift 2啦，而係要撳 Shift 21啦，多咗一個掣啦。OK， 然之後逗號，咁 sigma y 都係一樣嘅啫，都係 Shift 21，但係你向右揾一個，你就會揾到 y 噶啦。OK， 然之後顯示啦就係你撳 Shift 3 4又好啦，你撳 Program 4都得嘅。OK， 然之後呢個細草 B 咧就係我哋 RAG mode 嘅 B 啦，就係 Shift 21，然之後你向左向右揾都得嘅。咁我通常就 Shift 21左2咁就係 B 啦，然之後 store 落大街 B 啦。OK， 顯示，然之後 Shift 21左1 store 落 A 顯示，係啊。OK， 咁就49咁就啱啦。然之後咧就1 store 落 M 冒號，問號 store 落 M 冒號，冒號之後咧有多個分號。然之後 M 減1 DT 冒號，咁63咁就啱啦。然之後咧就 mean of x 咧就係都係 Shift 21，然之後就揾到啦。store 落 x 啦，然之後冒號，然之後 y bar 都係啦，咁樣揾出嚟，然之後 store 落 y 冒號，之後就問號 store 落 x， 問號 store 落 y。咁79咁就啱啦，然之後咧就負 B 負1次顯示
然之後就 y 減 answer x 顯示，咁就88，咁就啱啦。咁然之後最後一行咧就係 absolute bx 減 y 加 a 生括號除以開方 b square 加1。好啦，咁102咁就啱啦。OK， 咁咧我哋就基本上我哋可以直接試啦，我哋直接試個 program 都得嘅。好啦，咁呢度有幾種用法啦。咁第一種係一個 special case 嚟嘅，就你可能會覺得亂啲咁，但係下邊嗰幾種用法咧，基本上都係同一類嚟嘅。咁所以就呢個 special case 自己可能記一記啦。但係多數情況下用呢個 program 嘅話咧，都係其他嗰一類嘅。OK， 咁就首先如果你想揾 point slope form 咧，即係你知道一點，然之後知道嗰條線穿過一點嘅 slope， 而你想揾呢條線嘅 equation 咧，咁即係 point slope form 啦。咁就其實都可以用我哋呢個 program 嘅，咁就好簡單嘅啫。咁就 program 啦，入翻個 program 先啦。然之後咧就入一點先啦。我哋首先一定要入一點先嘅，咁就37咁就得噶啦。然之後咧 slope 咧就入埋落去啦。第三個數字就係入 slope 啦。然之後佢就會直接俾呢個5.5你。而呢個5.5係咩嚟嘅咧？嗱，你首先記住，我哋個 slope 其實已經知㗎啦。你係唔使撳機已經知道呢個 slope 係咩嚟㗎啦。咁所以剩低呢個咧就係我哋嘅 y-intercept 啦。咁即係話我哋入一點啦，入個 slope 啦，然之後佢就會出 y-intercept 啦，就係咁簡單。咁你話佢問你 D 係咩喎？其實你唔好理佢係問你咩啦。你而家雖然可以打啲數字落去啦，但係其實你就咁睇佢本身呢個數字就已經係我哋嘅 y-intercept 㗎啦。咁就可以完㗎啦，就 AC 出翻去得㗎啦。或者你中意你轉翻冇日都得㗎啦，冇日啦。OK， 好啦，咁然之後咧，呢個係第二個基本用法啦。咁就係如果你想揾 perpendicular bisector 啦，又或者係揾個 midpoint 啦，又或者係揾其他嘢都好啦。咁你應該都係入我哋嘅 program 啦，係咪？然之後咧又係啦，入一點先啦，咁就係我哋俾咗嘅35你啦，係咪？負35你啦。然之後咧，今次就唔係入 slope 啦，因為我哋唔知 slope 啊嘛。咁我哋就入埋另一點啦，咁就5-1啦。OK， 咁今次佢你見到鋪呢個啦，即係通常都係同啲距離有關啦，咁就10啦，咁所以成條 length 就係10啦。然之後即係呢個線段嘅 length 嘅意思，呢個 line segment 嘅 length 啦。然之後下一個咧，佢就會俾個 slope 你啦，即係依條線嘅依個 equation 啦。我哋永遠 equation 都係 y 等於 mx 加 c 嘅喺呢個 program 裏邊。咁所以咧-0.75即係-3/4咧，就係講緊依個-3/4啦。y 等於-3/4x 再加11/4，就係依條線嘅 equation 啦。然之後再撳咧，你會見到佢問你 m 係乜嘢。咁你可能依個階段咧，未必知係 m 係乜嘢啦。咁但係佢 default 一定係1嘅。咁而我哋今次係揾 midpoint 嘅關係咧，佢係1:1啊嘛。咁1:1我哋就有佢係1就得㗎啦。咁就我哋咩都唔使撳啦，就咁 EXC 過咗去得㗎啦。然之後佢問你 x 係咩咧？呢個情況咧，我哋就唔使再入數字落去啦。佢嘅意思就係而家佢個 x 係1，然之後 y 係2。又即係佢嘅 midpoint 就係1、2啦，即係佢 xy 係1、2啦。咁我哋就唔使揾一個新嘅數字 override 佢啦，因為我哋今次係真係想要呢點。然之後再撳落去咧，佢就會揾一條垂直線，垂直於呢條本身我哋入嘅呢條線啦，即係穿過兩點呢條線啦，垂直於呢條線嘅一條線啦，而佢係穿過呢一點我哋啱啱嘅 xy。咁所以其實呢條線咧就係我哋嘅垂直平分線啦，我哋嘅 perpendicular bisector 啦。咁而呢條 equation 咧就係4/3啦 ，x 啦再加2/3啦，就係我哋呢條 perpendicular bisector 嘅 equation 啦。OK， 然之後你再撳落去咧，你會出個0嘅。咁呢個0我一陣間再講係咩嚟嘅，因為今次嘅情況下咧係出0係好正常嘅。OK， 咁就我哋落咗去下一個例子先啦。
咁今次呢個例子咧就有少少唔同啦，就係一開始嗰啲都係一樣嘅啫，都係你入兩點啦，揾個 length 啦，揾個 equation 啦。但係之後咧，你發覺我哋想揾一條垂直於呢條線嘅線啦，即係揾一條垂直線係穿過一點我哋自己定義嘅一點，就唔係穿過我哋頭先個 midpoint。OK， 咁所以咧就有少少唔同啦，但係一開始撳嘅都係一樣嘅啫。咁又係入翻我哋 program 啦，然之後-3 5啦，然之後就5負1啦。咁佢都係出10啦，一樣。咁就係呢個 length 啦。然之後就係出呢個 equation 啦，就-3 over 4啦。然之後就11 over 4啦。OK。然之後再撳落去咧，佢問你 m 係乜嘢？咁呢個情況咧就我哋因為我哋唔係揾 midpoint 用咩都，即係唔係揾一個同比例有關嘅嘢咧，暫時我哋都係可以 skip 住個 m 先嘅。咁遲啲我哋會再講話個 m 係咩嚟嘅。咁但係今次佢 show 個 x 嘅時候咧，即係佢都係 show 緊 midpoint 啦。但係我哋因為有一點新嘅點，我想入落去啊嘛，咁就喺呢個時候咧，就同時入一點，我哋想入落去一點新嘅點 ，OK， 咁取代咗佢本身計嗰個點俾我哋。咁所以我哋就入 x 係2啦 ，y 係12啦，然之後佢就會又係啦，揾呢條垂直線嘅 slope 先啦，咁一樣都係4 over 3啦。但係之後嘅 y-intercept 咧就會係根據我哋呢點新嘅點，佢畫一條垂直線，然之後再用呢條垂直線去揾個 y-intercept 嘅，咁就係28 over 3。然之後最後一個數字咧就係我頭先話嘅0啦，係咪？咁今次咧就係一個有意思嘅數字啦，咁就係43 over 5啦，或者8.6啦。咁呢個數字嘅意思咧就係呢一點我哋新入嘅點同埋本身頭兩點畫嗰條直線之間嘅距離，咁一定係垂直距離嚟嘅。OK， 即係換句話講咧，你都可以當佢係一個三角形嘅高啦。咁但係即係有時如果未必有個三角形嘅時候咧，你一點同一條線嘅距離咧，其實都係呢個嚟嘅。OK， 咁點解頭先係0咧？因為佢個點根本就喺呢條線上邊啊嘛，咁個距離自然咪0咯。OK， 咁然之後你再撳落去，佢就重新嚟過噶啦。OK， 佢就重新嚟過，又係問你 A 係咩？即係一開始 program 一開始問你 A 就係入呢一點啦，同呢一點啦。OK， 好啦，咁仲有多啲例子嘅就係如果今次我哋唔係揾 midpoint 啦，今次我哋係想用嗰個 section formula 或者有啲人會叫嗰個做咩啊 point of division formula 啦。OK， 咁就係入翻個比例落去，然之後佢就揾翻一點喺條線上面嘅，咁就符合翻個比例啦。咁又點樣入咧？咁就一樣啦，一開始都係-3 5 5負1，然之後佢又係10啦。然之後嗰個 equation 一樣啦，都係-3 over 4啦。然之後11 over 4啦。好啦，然之後佢就會問你 m 係乜嘢啊嘛。咁因為今次咧我哋唔係1比1啦，今次我哋係1比3嘅關係咧，我哋就要入1除3。OK， 即係入個比例落去啫。咁點解係1除3而唔係3除1咧？因為我哋一開始入呢點落去先啊嘛。咁入呢一點落去先，再入呢一點咧，我哋就要入1除3。OK， 咁如果係一開始我哋入咗呢點先，再入呢點咧，咁我哋就入3除1。OK， 咁應該我可以再示範多次嘅。咁但係入咗呢個咧，之後佢本身儲落去嘅 x 咧，佢就會係啱翻我哋嘅比例啦。咁就係-1啦，然之後 3.5 啦，即係7除2啦。OK， 咁即係代表呢點啦。然之後你再撳落去咧，就會係我哋穿過呢一點嘅垂直線啦。咁所以個 slope 一樣都係4 over 3啦，但係個 y-intercept 又係唔同咗啦，就係29 over 6啦。今次 OK， 咁然之後今次個距離都係0啦，因為呢點又係喺呢條第一條線上邊啊嘛。OK。咁如果你話我今次真係示範下倒轉入啦，即係入咗呢點先啦，咁就5負1，然之後就-3 5啦。好啦，咁距離一樣係10啦，然之後嗰個equation 仍然係-3 over 4同埋11 over 4啦。然之後入 m 嘅時候咧，我哋就入3除1啦，因為今次我哋係入呢點先。
咁然之後你發覺嗰個呢點咧仍然係負1啦，仍然係7/2啦，即係3.5啦。然之後呢條線都係4/3啦，然之後29/6嘅。咁其實所有嘢都係一樣嘅，只係你小心啲，你係入邊個先，咁你就要個 M 嘅時候就要入嗰個先至除另一個啦。OK， 好啦，咁又從頭嚟過啦。咁今次咧，我哋多個 case 咧就係如果嗰一點喺出邊嘅，咁點算咧？即係一開始我哋有呢兩點啦，然後我哋想揾嘅第3點，根據呢個比例，但係呢一點喺出邊嘅就唔係好似我哋頭先喺中間嘅。咁喺出邊嘅話咧，其實要撳法都係好似嘅啫，咁就係一樣啦，又係-3、5啦，然之後5-1啦，然之後佢個距離又係10啦，之後咧又係嗰個 equation 啦，又係-0.75、2.75啦，一樣。咁然之後佢問你 M 啦，咁 M 咧嗱，小心啊！我哋頭先係點㗎？我哋頭先係攞依點同你想揾個點之間嘅距離，比第二點同我哋想揾個點之間嘅距離啊嘛，嘅比例啊嘛。咁所以今次我哋一樣啦，都係要揾依點同我哋想揾個點，同埋依點同我哋想揾個點之間嘅距離。咁所以就唔係4:1，而係5:1啦。咁但係因為今次嗰一點喺出邊啦，咁我哋要俾個計數機知㗎嘛。如果你話5:1，咁佢咪喺度整咗5:1咯，係咪？咁所以就要加個負號俾佢，就代表嗰一點喺出邊。咁所以咧就-5/1就得㗎啦。你5除-1又得，-5/1都得，一樣啫嘛，係嘛？咁所以咧撳咧，咁佢就話呢一點個 x 咧就係7啦。然之後咧個 y 咧就係-2.5啦。OK， 係啦，咁就得㗎啦。然之後咧你又再繼續撳啦，咁佢又揾埋呢條垂直線俾你啦。咁就係又係啦，4/3啦，然之後就-71/6，係啦，咁就得啦。咁然之後最後嗰個都係0嘅啫，因為佢又係喺一條線上邊。好啦，咁你話倒翻轉入咁又得唔得咧？咁都得嘅。OK， 咁又係啦，入到呢點先嘅話就係5-1啦，然之後就-3-5啦。好啦，然之後個 length 又係10啦，個 equation 又係-0.75、2.75啦。好啦，然之後佢問你 M 係咩嘅時候咧？今次我哋係入依點先再入依點啊嘛，咁所以就係攞依個距離先至再攞成個距離啦。咁就係-1/5啦。個負號又係啦，因為佢係依點我哋想揾嘅喺出邊，咁所以就要俾個負號佢啦。咁一樣啦 ，x 又係7啦，y 都係-2.5啦，然之後嗰個 equation 都係4/3 -71/6。咁所以所有嘢都係一樣嘅啫。OK， 咁就大概所有嘅功能都喺晒度㗎啦。咁但係你話實際上有啲咩情況下可以用咧？咁好多嘅，即係最簡單就係你想 two-point form 嘅時候啦，你想揾呢條 equation 嘅時候可以用啦。point slope form 又係可以用啦。你想揾 midpoint 可以用啦，揾 length 可以用啦。然之後你想揾 perpendicular bisector 可以用啦。你想揾一點喺出邊嘅，篤條垂直線落嚟，依條 equation 係咩又可以用啦。然之後你想揾 point of division 又係可以用嘅，1:3咁樣，或者甚至揾啲外邊嗰啲點都係可以用嘅。咁總之好多用法嘅，咁你自己要變通啦，即係你可能見到條題目，你有機會譬如連 circle 嗰啲題目你都可能要揾 perpendicular bisector 噶嘛，咁嗰啲你又可能可以用咯，係嘛？咁我舉個例子啦，就係其實 3D trick 都有機會可以用嘅。咁譬如依條題目咧，佢想問你咩咧？佢就俾咗一個長方體你啦，即係紅色呢個啦。咁呢個長方體咧就佢俾咗啲 dimension 你嘅8,668，咁就係嗰啲長度啦。然之後佢想問你咩咧？問呢個紫色呢個三角形同紅色呢個長方形之間嘅夾角。OK， 咁你知道啦，佢哋嘅夾角咧其實就係呢個啦，就係呢個啦，係嘛？因為呢度拉條線落嚟，佢垂直於呢條線嘅話，佢呢度拉條線落嚟，佢都會咁啱垂直嘅，係嘛？即係你想象到啦，佢呢條線撥上去都係會垂直噶嘛。咁所以咧，呢隻角咧就係我哋想揾嘅角啦。咁但係問題係點揾呢隻角啊嘛？係咪？我哋有呢條線嘅長度啦，呢個係8啦，係咪？
呢個都係8啦。咁但係一個直角三角形，呢個都係直角啦，因為呢個直角三角形我哋揾兩條邊，揾是但兩條邊，我哋就可以揾到直角出嚟噶啦嘛。即係譬如我揾呢條邊同呢條邊，咁我就 sin 啦，sin 咗呢個除呢個啦，sorry， sin 咗啦，sin 咗佢咧，咁就揾到呢隻角啦。咁然之後或者你可能揾呢條邊同呢條邊，咁又係啦，arctangent 咗佢就揾到呢隻角啦。OK，咁但係問題係點樣揾呢個長度或者揾呢個長度咧？咁睇落咧，藍色呢條就好似易揾啲，因為佢喺個平面上邊啊嘛。咁我就畫翻出嚟先啦。其實將呢個平面打動睇翻咧，咁就係呢個樣啦。咁你話點揾呢個長度咧？其實都好簡單嘅啫。嗱，如果正路方法其實都 OK 嘅，係撳機有少少煩啦。咁就係可能你我都唔好知啊，即係好多方法嘅，你可以你諗到咩方法都得嘅。咁譬如有個方法咧，就係你揾翻呢條邊幾長先啦。呢度就8啦，呢度6啦，咁所以呢度10啦。好啦，你揾呢個幾長，揾呢個幾長，揾呢個幾長，三條邊揾晒，然之後你有三條邊，你就自然之高啦，因為你可以，譬如你可以 Heron formula， 即係 formula 03，揾晒成個面積先，然之後再乘2，再除翻個底 ，OK， 咁就揾到個高啦，係嘛？又或者你可能你可能可以用cosine formula 揾呢隻角係咩？係嘛？揾呢隻角係咩？然之後你知道呢條邊，知道呢隻角，咁用翻個 sin 嘅 ratio， 咁就自然可以揾到呢條邊啦。因為呢個直角嚟噶嘛，係咪？咁好多方法嘅，咁當然你都可以咁計啦。咁但係有啲煩啊嘛，係咪？撳機好煩啊嘛。咁所以其實我哋都可以用我哋嘅 program 去搞掂嘅。咁至於點樣做咧，就係我哋俾啲坐標佢。係咪？因為佢哋今次呢個佢冇坐標啊嘛，咁我哋俾啲坐標佢啦。咁譬如呢個00啦，呢個就係60啦，係嘛？咁 C 點咧就係12、8啦，咁所以就12、8啦。然之後 D 咧就係08啦。OK，咁好啦，其實我哋最想知都係呢3點嘅坐標嘅啫。咁我哋就可以直接入我哋嘅 program 啦。咁一開始我哋畫一條線先，然之後第3點篤落去揾垂直線，揾呢個距離啊嘛，係嘛？揾個垂直距離啊嘛。咁所以一開始我哋入呢2點先，咁就係6、0、12、8，然之後揾呢個距離唔使知 ，OK？ 呢個 equation 都唔使知啦 ，OK？M 入1算啦，因為我哋入一點新嘅點落去嘛。呢點新嘅點我哋入 x 係0，y 係8，然之後佢揾呢個 equation 啦，都唔使知啦，係咪？都唔使知啦。但係最後呢個數字就係我哋嘅第3點同埋第一條線之間嘅距離，咁所以咧呢個藍色嘅長度咧就係9.6啦，咁就搞掂啦。即係我哋撳成個 program 都係要佢最後嗰個數字啫，佢最後顯示個數字，再落咧就係翻轉頭噶啦，咁所以就唔使啦。OK， 咁即係藍色嗰個係9.6啦，咁我哋睇翻啡色呢個三角形咧，咁你就知道佢紅色呢度係8啦，然之後藍色呢度係9.6啦，咁所以咧你畫翻啡色嗰條線都冇乜所謂啦。總之就係呢個綠色角，呢個綠色角就係我哋 arctangent，即係當呢個 theta 啦，咁所以就 theta 就係等於 arctangent 8除以9.6啦，咁就咁撳翻啦 arctangent 8除9.6。咁就係我哋39.8度啦 ，OK， 咁就搞掂啦呢條數。咁所以即係通常呢啲三角即係呢啲3D triangle 咧，其實都係即係如果佢咁麻煩嘅話，佢都係 MC 問你嘅。咁如果長題目問你嘅話咧，咁佢通常會有啲步驟引導你噶嘛，即係有啲 A part、B part、B1、B2 咁樣去引導你噶嘛。但係如果佢係一步過叫你揾呢隻角係咩咧，通常都係 MC 題嚟嘅。咁你就揾翻啱嘅答案啦，咁就得噶啦。OK，咁所以就其實有好多用法嘅，即係一個 program。咁你就要識得變通啦。OK， 即係就唔係咁死板，一定係同 equation 有關先至可以用 program 嘅。你就算呢啲冇 equation、冇坐標嘅題目咧，你都可以夾硬作啲坐標落去之後用我哋 program 嘅。係啦，咁所以今日條片就大概咁先啦。咁如果有啲咩問題啊，或者有啲咩建議啦，
咩都好啦，記得有 comment 啦，然之後如果你想知道更加多計數啲技巧，就記得 subscribe，然之後 like 咗條片佢啦。咁今日就咁先啦，拜拜。